大家好，我係 Evan 蕭公子啊。今日咧嚟到我哋東昇鴻禧家園啊，帶大家睇下樓盤。依家咧開發商搞緊清盤活動啊，剩翻15套嘅啫，就5888起啊，就係一手樓盤嚟嘅。但係我哋嘅全新裝修同埋我哋嘅家私添嘅。依家咧110方啊，3房2廳2衛嘅，我哋嘅大家睇一睇先。而家我哋上到我哋示範單位，咁咧就係2梯3伙嘅啫嚇。比較少分攤嘅，咁嗱入咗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廳啦。咁而家睇見嘅咧，我哋呢邊啲家私咧都係贈送翻俾你嘅，包括咧我哋呢個背景牆啦，同埋佢咧裝修係比較別緻、比較用心嘅。呢啲咧唔係乳膠漆咁簡單嚟嚇，又可以俾個近鏡俾佢。佢呢度咧係裝咗呢個硅藻泥啊，再加上咧吊燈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入翻個示範單嘅廳先啦。咁嗱，擺翻個3人到4人嘅梳化，呢個位置左其實都係擺多一格添嘅。咁咧就5到6人 OK 嘅。啊，110方3房2廳2衛啊。咁嚟到我哋呢個飯廳位置啦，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餐邊櫃啦。你有時候咧擺啲紅酒啦，擺啲微波爐啦，係嘛？擺自己收藏品咧係 OK 嘅。咁嗱，呢度就嚟呢個位置咧係擺咗張餐台，咁到時候咧餸咧都係贈送翻呢個俾你嘅，咁咧就可以擺個6人台咯，6個人坐係夠晒位嘅。就入嚟之後咧，後邊咧佢主要咧110方3房2廳2衛咧，可以做到我哋嘅南北對流，而且咧前後陽台都係咁大嘅，見翻我哋後陽台其實非常之大嘅，好少有呢一個咁樣嘅呢一個咁大嘅陽台110方喺東昇呢邊咧一手房喎，而家仲係現房現證添嘅，咁咧。比周邊嘅2手房價錢咧都要低㗎，有一入嚟先睇翻我哋嘅呢一個廚房位置，一入嚟咧我哋嘅呢個左手邊咧做咗個 U 型嘅廚房嘅，咁咧當然啦呢啲咧鎖件都係鎖得嘅，包括呢個下邊呢啲櫥櫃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廚房用品咧都係呢一個膠標嚟嘅，一入嚟就大概咧呢個動區，然之後入去之後咧我哋嘅正區咧第一個透間，洗手間。3段式嘅，然之後就入嚟。其實個房咧，佢係就埋我哋嘅呢個櫃噶啦，係吊到頂嘅。然之後咧睇過嘅景咧係 L 字形嘅，呢個只係我哋嘅次外嚟啫。L 字形嘅採光面嗰邊咧，前面係冇套遮擋嘅。咁呢度咧可以擺翻自己啲例如你做一個工作嘅，擺張台工作緊要做一做，問題。咁呢度咧就床咧幫你做好晒，到時候你買翻個呢一個床墊放落去就可以瞓噶啦，櫃都做埋噶啦。就入嚟咧，就睇下另外一個房先啦。另外一個房咧就咁就簡單啲，咁單做咗啲燈啦，同埋我哋嘅櫃睇出個景觀咧係我哋園林另外一個房，第三個房咧佢係做咗個榻榻米房嘅榻榻米房已經做好咗噶啦。咁做翻個總結先啦。咁就110方3房2廳2衛，南北對流，帶我哋嘅裝修同埋家私嘅。總價咧大概60零萬嘅啫，咁首付咧就10萬蚊就係 OK 噶啦，咁就冇咩壓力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聯繫我睇房。